大家好，我係視網文。咁話說前排 YouTube 上面就流傳一段都幾有趣嘅片，裏面就係一班學者喺度討論呢個英國殖民主義同埋奴隸貿易嘅問題。而其中一位叫做 Nigel Biggar 嘅歷史學家都幾出名嘅。點解？因為佢就係西方學術界裏面少數同情帝國主義嘅學者。至於主持呢一場座談會嘅記者 Mehdi Hasan，咁同 Biggar 就係針鋒相對。咁當然我呢次就唔係要講呢個帝國主義嘅問題啦。而我之所以提到呢條片呢，就係因為裏面有一個好精彩嘅部分，而呢個同我哋今次嘅主題都好有關。咁話說主持人就問呢個 Biggar 啦，就話佢喺佢嘅著作裏面就提到呢個所謂幻想出嚟嘅罪責啊嘛。意思即係雖然英國曾經就將300萬黑奴賣到去呢個大西洋對岸啦，但係對於一個今日嘅英國人嚟講，佢都冇必要覺得內疚。咁但係我點解唔可以覺得內疚？咁 Biggar 就同佢講啦，就話呢啲都係我哋嘅祖先做嘅，至於我同你咧，咁我哋好明顯就冇任何嘅參與。而我哋又點可能因為我哋冇參與嘅事而內疚咧？呢個根本就係荒謬。咁但係接住落嚟就係成場討論嘅高潮咯，因為主持人就提出咗一個好有趣嘅問題，咁就係反問阿 Biggar 啦，就話當年二戰嘅時候咧，英國就打敗咗呢個納粹德國，咁你有冇因為咁樣覺得自豪嘅？咁呢個就即刻引起咗全場嘅掌聲。至於阿 Biggar 咧，咁佢基本上就係無言以對。如果後嚟甚至仲開始喺度玩文字遊戲，就話當我哋話英國人對於二戰嘅歷史感到自豪嘅時候，呢個其實就係一種比喻嘅講法嚟，而更加好嘅表達就係欣賞。咁呢個當然就係引起觀眾嘅大笑。而到咗呢度咧，Biggar 好明顯就係已經完全輸咗呢場辯論。咁大家可能就會覺得呢個係左翼嘅觀點，因為左翼嘅立場就係反對殖民同埋帝國主義。咁但係呢個又係咪咁簡單嘅？即係好似我哋 channel 之前有一集都講過，就話如果你要反對帝國主義，呢個就唔代表你一定要係左翼嘅。而呢個正正就係好多人都會跌落去嘅一個陷阱咯。不過喺呢一集呢，我就想同大家一齊探討一個更加深層嘅問題，就係我哋到底應該點樣去理解呢個所謂集體責任嘅概念，又或者用一個大家比較熟悉嘅比喻咧，就係話當雪崩發生嘅時候咧，冇一片雪花係無辜啊嘛。咁呢個到底又成唔成立嘅？即係當我哋講到呢個所謂個體嘅概念啊，咩我生歸我有啊，或者咩每個人要為自己嘅命運負責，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反傳統嘅觀念嚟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傳統就係集體主義，而呢個都不限於東方或者西方。即係好似我哋都知道基督教裏面就有天主教同埋新教啊。咁喺呢兩個裏面呢，新教就係比較傾向個人主義，因為佢哋就認為每個人都可以喺內心直接同上帝交流啊。咁所以呢個就間接產生咗資本主義，即係好似英國啊、荷蘭啊，甚至後來嘅美國啊，呢啲都係體現韋伯所謂新教精神嘅國家嚟。至於天主教呢，咁我哋好明顯就係比較強調呢個集體主義。而當我哋睇下佢哋嘅教會嘅時候呢，裏面嘅階級就係比較分明嘅。至於裏面嗰啲古老嘅傳統呢，你當然都要嚴格遵循啦。咁呢個就唔似新教教會裏面可以根據個人喜好去改。咁但係如果你睇下呢個基督教本身咧，佢其實都係比較符合呢個集體主義嘅精神嘅。即係好似聖經裏面就有一段，我是葡萄樹，你們是枝子，常在我裏面的，我也常在他裏面。意思即係每個人都屬於一個整體嘅。而我哋喺現代都仲可以揾到呢種精神。例如馬丁路德金就有一句名言啦，就係話如果任何地方有不公義咧，呢個就係會對每一個地方嘅公義都造成威脅嘅。咁呢個即係話冇一個人可以將自己孤立咯。因為如果你根本唔去關心其他地方嘅不公義嘅話咧，咁呢個不公義最後都會嚟揾你。咁可能就會覺得好唔公平啦。因為你都只係漠不關心啦。呢個就唔代表你主動去做壞事啊，係咪？咁但係好不幸嘅就係咧，呢個世界就係咁運作嘅。因為人類始終都係社會動物啊嘛，所以當群體過得好嘅時候咧，個體先會好。
而當個體脫離咗群體，呢個就好似樹枝脫離咗樹幹。雖然一開始似乎冇咩事咧，不過遲早都會變成枯枝。咁所以又翻返去一開始條片啦，因為裡面嗰位歷史學家表面上就好似係代表右翼啊嘛，但係根據佢嘅講法咧，我哋對於祖先做嘅嘢就係唔需要負責嘅。咁呢個好明顯就係同右翼相違背啦，因為你而家就係完全切斷咗成個歷史嘅連續性。而呢個正正就係左翼最中意做嘅，即係好似呢個西方保守主義之父 Edmund Burke 就曾經講過一番名言啦，就話當我哋睇下呢個所謂社會契約嘅講法嘅時候咧，呢個確實係有一定嘅道理。咁但係呢度嘅契約又係咪只限於我哋呢啲仲在生嘅人呢？當然就唔係啦，因為除咗仲在生嘅人之外咧，呢個都應該包含嗰啲已經過身啦，同埋就係仲未出世嘅人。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呢個社會就好似係一個整體嘅，而呢個就係包括我哋咧，我哋嘅祖先咧，咁同埋就係我哋嘅後代。所以你只要喺呢三者裏面攞走其中一個咧，呢個都會導致成個歷史嘅斷裂嘅。咁不過當然啦，我哋都唔可以完全否定前面提到嗰位歷史學家，因為佢其實都只係想幫佢嘅祖先辯護。咁但係如果你嘅做法就係切斷自己同祖先嘅關係，呢個根本就係本末倒置。咁所以講到呢度咧，我就想同大家一齊睇下中國呢邊嘅情況，因為我哋前面就係講到呢個連續性嘅問題啊。咁但係呢個都有好有唔好嘅。而講到集體責任嘅問題咧，我諗起《易經》裏面嘅一段說話。咁話說《易經》嘅文言裏面就話咧：積善之家，必有餘慶；積不善之家，必有餘殃。咁呢度嘅餘慶就係前人留俾我哋嘅福蔭，呢個好明顯就係好嘅。至於餘殃咧，咁呢個就係前人留低嘅債啦，呢個就係我哋要去還嘅。咁大家可能就會覺得呢個都係一種幾落後嘅諗法咧，因為如果我哋睇下呢個所謂嘅連坐法咧，背後嗰個邏輯都係一樣嘅，就係話你要為其他人做嘅嘢而負責啊嘛。不過呢個其實又會唔會只係我哋嘅一種偏見咧？即係我哋喺呢度就可以睇下勞思光先生嘅講法啦。咁喺《歷史之懲罰》裏面就話到，中國的風俗看重後代對上代的責任，所以說負債子還。現代法律否定這一點，可是在歷史進程中，人類的遭遇卻似乎比較符合中國風俗中所默認的原則，那就是人類的全體生命是一個連續體，不能一代代割斷。上代的人們所做出的事，總是讓後代承受其後果，不論這後果是快樂或是痛苦，是興盛或是衰微，甚至滅亡。咁所以呢度我哋就直接用呢一段說話嚟總結啦。因為無論你承唔承認都好啦，集體責任就係呢個世界一種既定嘅法則嚟，而呢個又係咪比起任何倫理學裏面嘅抽象原則都要有力得多呢？咁我點都好咧，我呢一集就講到呢度先。如果你中意前面嘅內容嘅話，就可以幫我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都會成為我哋好大嘅動力嘅。